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三位哥哥 Keith。咁依家最主要咧就嚟到尋日嘅業主屋企啦，睇下佢個櫃嘅完成情況，同埋有啲咩其他嘅新改造。見到呢個鞋櫃咧就已經完成咗啦，櫃門已經做好。呢個軌道插蘇咧佢好得意嘅，佢嘅下邊呢邊咧仲有一啲燈光，因為依家冇開電掣，如果開咗之後咧呢度有個燈光嘅。同埋呢度咧，佢帶一個 USB 同埋一個 Type C。咁我哋有一啲即係門鎖啦、充電啦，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叉電啦，都可以擺喺呢一度嘅，比較方便。咁就門口呢度咧就有翻個雪櫃嗰個櫃啦，呢個餐邊櫃啦，就已經做好啦。咁到時呢度咧仲有一個軌道插蘇嘅。咁呢度咧會用一個長啲嘅長方形，呢個咧就係嗰個電視櫃已經做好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廚房，廚房咧就呢邊啦，個櫃咧已經完成。咁呢度有個窟窿係咩咧？呢個窟窿嘅話咧，到時咧會裝翻一個焗爐喺度，都已經買咗噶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咧做咩有一個窿仔咧？因為咧呢個焗爐咧好勁。佢有自帶加水嘅，唔使話我哋平時用嗰啲焗爐咧，抽出嚟之後嘅話咧，就自己去加水，係啦。到時呢度裝好咗之後嘅話咧，都演示俾大家睇一睇。咁仲有嘅話咧，尋日遇到一個瓶頸咧，就係呢一度。呢度咧本身開發商交付嗰陣時嘅話咧，就好似呢個櫃嘅入邊咁嘅。咁佢會有個底板，有個層板，下邊有個底板嘅。咁依家呢度咧就揾咗個師傅仔啦，就幫我哋全部拆咗佢。因為考慮到嗰個洗碗機啦就比較大嘅，所以咧就拆晒佢啦，先啱啱好個位置先夠嘅。咁到時呢個插蘇咧都要換嘅，換一個嵌入式嘅插蘇。咁我哋期待一下呢度咧，到時做好咗之後個洗碗機個位咧係點嘅 ，fit 唔 fit？咁再睇翻咧就係細房，呢度咧最主要就係細房做咗個衣櫃。嗱呢邊咧係衣櫃嚟嘅，呢邊又係衣櫃嚟嘅。咁我哋一入門口見到呢度有個窿位，點解咧？因為放冷氣機嘅，呢個咧冷氣機個窿咧就重新開咗窿噶啦。咁個冷氣機會掛喺呢一幅牆呢度，所以由呢度穿過去。咁呢度就成個都係衣櫃一排個，咁呢邊咧都係一排個嘅衣櫃。所以呢度我哋翻嚟大陸收納嘅一間房就 OK 嘅，唔需要太多。咁剩落嚟兩間房咧係冇做其他嘅，呢兩間房唔會做其他個，或者買一啲現成嘅啦。咁但係呢度個景咧真係靚。尋日我哋睇咗晚黑嘅夜景，今日我哋睇下白天嘅景觀，係 OK 嘅。雖然依家唔係藍天白雲，但係個景嘅視野咧都係非常之舒服。今日嘅分享咧就喺呢一度啦，大家記得幫我點個關注。咁我哋呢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